去完個旅行翻嚟咧，其實又想去嗰刻又會覺得好似不外如是，想休息多啲。Hello，第13次，上次幾次嚟我都唔記得。旅行啦，繼續放假啦，跟住今日走出嚟練習啦。總之好多嘢都峰迴路轉啦。經過個旅行又測試下自己點樣食嘢啊。完旅行翻嚟之後咧，隻耳仔好似成日都 block 住咁樣。旅行前都有㗎啦，嗰啲膊頭啲位咧，即係我之前一直都講啊，攞得唔係好靚。咁尤其是呢邊，佢呢邊一揦住咧，我隻耳仔咧，其實以前都成日都喺呢邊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佢牽引到佢啲右邊都會有咧，所以大個膊頭鬆啲咧又會舒服啲，但係又唔係好穩定。咁所以咧一陣間咧，我都會喺呢度咧，再將個肩胛呢啲位咧褪翻鬆啲，將啲力推翻上，因為我做好多腿部，咁啲力咧就會往下沉。佢都唔多唔少將我個人拉落去，就好似我腹肌咁。當佢好實咧，佢就會扯我人落去㗎。真係側重喺個腳嘅，真係比較多。手其實我都 sense 到㗎啦。不過個人去緊咧又算啦，繼續啦咁。如果旅行翻嚟咧，其實又想去嗰刻又會覺得好似不外如是。但係之後翻到嚟又會想繼續。可能而家個人成日想休息多啲，可能太多嘢自己要處理啦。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我開始啦，唔多講啦。你見到我成個人咧都比較撩瘦，因為我覺得啲肌肉量咧，佢真係會揸緊嘅。咁初頭唔理解啊，梗係有啲擔心過程係咁。咁同埋你見到我呢啲位咧，真係穩定翻嚟，集中咗喺中央啦。咁個肌肉嘅核心啊，同埋啲骨架咧，你足夠嘅營養俾佢之後咧，其實佢會係紮實咗。同埋有一個期間咧，我就發覺個體重咁樣咯。之前喺呢度，跟住落去，跟住就開始喺呢度咁樣啦。我揾咗好多唔同嘅資料啦，之後咧就發覺原來呢個係一個過程。咁啊，再聽下有啲專係玩運動嘅人士咧，咁睇下佢哋喺食嘢啊、各方嘅嘢啊，點去幫自己。咁以前就唔理㗎啦，總之女仔瘦啊算鬼數啦。但係而家咧發覺唔可以咯。咁所以你見到而家啲肌肉，其實我好早嘅改變食嘢，頭2-3日咧都明顯見到啲線條咧係嗰啲線係清晰咗。咁調下。呢個26年咧，呢個5月4號開始咁樣調咧，初頭混亂咗好耐，但係而家就開始進入比較穩定，跟住就係再可以穩定地去實行啦。咁就睇下未來個身體嘅點樣變化，咁就係咁啦。所以都會影一影自己而家呢個狀況，隻腳咧嗰個扁平足咧，雖然都係塌落去，但係啲肌肉咧起碼掹得住。但係太多之後，佢又會我個肩膊嗰個上下個血氣運行得唔夠 balance， 咁陣間又會喺呢度做翻多啲，就不斷係自己嘅學生同試驗品啦。